姐姐，我而家想問你啊，我係你個忠實粉絲嚟，我每日日日夜夜我都聽你啲直播，聽咗又聽，聽咗又聽，因為我而家退咗休喺屋企。你如果咁樣嘅話咧，會影響你嘅身體嘅，因為你65歲啦，係咪先？你搞到你自己抑鬱又鬱乜嘢嘅話，你更加慘。我血壓高。佢翻嚟咧，我個血壓猛咁上升啊！佢特意咧就同我嘈我啲血咧就上升個頭。咁你唔理佢得唔得啊？你唔理佢得唔得啊？唉，我都走開噶啦。佢次次翻嚟我都係咯，你唔單止一間屋噶嘛。喂，係你好，蓉蓉，你有咩見解咧？我覺得我哋都係個退休人士。吓？咁樣就應該係要快啲走咯。你大聲少少啊，蓉蓉。聽唔真。姐姐啊，我覺得咧呢件事你一定要同你女兒去傾。我咧早2日我同個女傾過，佢話媽咪你忍下啦，你都咁老啦，佢話你咁嘅年紀去到法院唔會贊成你離婚嘅。咁你可以問下你女兒，你話媽咪忍下，但係咧如果叔叔咁對媽咪，你話媽咪點樣去過之後嘅日子？你可以同個女商量下，睇下你個女嘅意見先，係咪又話真係咁樣都一定要忍咧？你問下女女，係咪佢其實表面上咧同你女女係好好嘅？係啊，佢哋關係非常之好噶，個女。總之個女話叫咩，佢就想盡辦法去買嘢俾佢食啊，點樣？咁即係話咧，佢係好愛你個女兒嘅。係啊，佢小賢姐姐佢唔係話唔愛我，但係佢好呢啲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哦，即係你一直同佢糾結呢啲嘢，咁其實咧你係喺某方面咧，你係唔掂水嘅，係咪？咁你咁嘅年紀啦，你係咪唔中意做呢啲嘢嘅？有啲啦。咁你自己都要打個問號喎，點解佢要好呢啲嘢咧？因為佢係一個鹹濕佬嚟嘅喎。小姐姐，你諗下，佢長期喺出邊搞呢啲嘢，我都驚㗎，你明唔明白啊？我明白啊，你咪叫佢體檢咯。咁如果佢對你有呢，其實佢都愛你嘅，但係佢呢個濕鳩白虎，你又驚住佢乜嘢嘅？咁你咪當算咯，你自己係65歲咯，唔好甩咯，咁咪當個朋友咁樣去處住過咯。冇噶，係佢半年都唔叫你一次啊！唔叫咪算數咯，咁你就唔好咁掹憎啦。係啊，呢啲我唔在乎噶。而家問題係咧，佢一翻嚟咧，佢就將啲嘢抌啊、劈啊。咁點解會抌啊、劈啊咧？你有冇同你女講過，佢會將呢啲嘢抌啊、劈咧？如果你唔同佢溝通嘅，佢會唔會抌啊、劈咧？係咪兩個之間你講嘢嘅時候會刺到佢嘅心咧？冇嘅，如果我應講嘅嘢，你諗下，原來應講嘅、應教嘅、應做嘅，我都已經做潮啦。因為我真係唔想下載。咁如果係樣樣都冇得失佢嘅，佢點會抌啊、拆啊、淋啊鬧嘅咧？佢啲因為佢嗰啲好似得嗰啲，即係唔係咁有文化、咁有修養啲人嚟咯。咁佢唔冇文化冇修養，但係咧，如果好似我哋有一次刺蝟，如果我哋唔揸埋佢，佢就唔會捲埋嚟去開刺嘅喎。冇噶，佢翻到嚟就係咁，或者佢喺出邊輸咗錢，佢又係咁，或者出邊邊個女人氹得佢唔開心，佢又翻嚟將我出氣，就係咁樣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就直接講咧，就講俾你個女知喎。你唔溝通，佢都會揾你出氣咩？係噶，你唔嗱，比如。中午出去係好好嘅，你夜晚翻嚟你唔知發生咩事嘅。你好，小遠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錄個視頻俾呢個女睇下。如果錄視頻，佢電話都抌爛嚟嘅。你有個監控噶嘛？你裝幾個監控去睇清楚，等你個女知道佢嘅為人係點樣，再等你個女去決定。唔係，再等下你個女俾意見你。嗰個女咧成日都勸我，佢話媽咪。你咁樣，如果你再一次離婚啦，會影響我嘅。佢話你忍啦。點影響啊？